日係神嘅子民，係一個群體嚟嘅。呢個群體係屬於神嘅，係神同我哋整體人嚟立約，使我哋成為咗佢嘅子民嘅時候，原來我哋一方面係被揀選嘅，唔係因為你有咩叻，唔係因為你有能力，根本就係神知道你唔掂都揀你，知道你唔可愛都愛你，知道你唔配得到呢個身份，佢稱呼你呢個身份，你係個接受者嚟嘅。咪就係我想點我想點啊！唔係啊，你想得唔到，係神嘅揀選嚟嘅。但係你要準備好自己，對呢個你好習慣嘅嘢，你好想得到嘅嘢，你以為咁先係最有價值嘅嘢，無論係你嘅家庭，或者你嘅仔女，或者你自己嘅成就，或者我知好簡單，我想做一啲嘢，你做唔到嘅時候，你覺得你無能，你覺得好無奈。但係其實今日你知道，原來你再不屬於自己嘅時候，你再淨係講我要點，我要點，我要點，你發現你係好無能力嘅，你好無奈嘅。我想教會點，我想我自己點，我想個家庭係點。當你好多想我嘅時候，你得唔到，你覺得好挫敗。但係原來呢個唔單止一個群體，我哋仲要祝福其他人喎。你話呀，嗰啲人好討厭啊，嗰啲陌生人都同我冇關係。但係原來神嘅子民喺呢個舊約一開始所講嘅，就係一個原來你唔會淨見到你自己得到神嘅賜福嘅人，你要點樣祝福其他人啊、陌生嘅人啊，好似同你冇關係嘅人啊，究竟嗰啲人只係你嘅競爭者或者製造麻煩嘅人，